咁嚟到 Book Four Chapter One 嘅第9題啦，話大家閱讀理解嚟到呢條嘅時候，我哋望一望啦。嗱，話俾你知中性嘅球 P 同埋負電嘅球 Q，OK，一個 neutral metal sphere P 同埋一個 negatively charged metal sphere Q，兩個咧就擺埋一齊咧，就掂一掂，然之後 P 接地，跟住兩個球就分開。咁我哋啊將呢個過程咧就畫出嚟啦。嗱，而家中性嘅係阿 P，負極嘅係阿 Q。好啦，兩個掂埋。即係咩意思？OK，即係掂，好啦，掂埋，即係話各分一半，OK，對半分咗㗎啦嚇。咁啊，然之後啦，阿 P 就會接地喎，下一步阿 P 就接地啦。好啦，你接嘅時候，由於兩個波而家係連埋晒一齊㗎，於是乎啲 charge 就可以傳走，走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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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呢啲 charge 走晒。咁啊，然之後啦，兩個波分開。好，兩個波分開。咁今次而家 PQ 帶有咩嘅靜電荷啊？好簡單啦。咁今次你望到啦，由於喺呢一 part 嘅時候，兩個波掂住嘅時候，你 earth 咗佢啊嘛。咁所以而家咪兩個波都係中性，兩個波都係 neutral 嘅咯。所以答案就係 D dot 啦。所以望啲問題嘅時候唔好驚，我哋做嘅方法係乜嘢啊？就係將佢成個過程畫圖畫出嚟。嗱，齋望係望唔到㗎，我保證齋望係冇可能望到個答案出嚟。你一定要畫圖，將成件事一步一步 step by step 咁樣畫出嚟，你自然會判斷到最後嘅答案係啲乜。